單價6000零蚊就可以喺三鄉最中心嘅地點入手一套最靚景觀嘅大三房啦。睇下呢個山景別墅景，全部都冇遮擋，仲擁有一個咁大嘅陽台仔啦。喺我哋雅基路賽納湖嘅呢套房，建築面積143方嘅三房兩廳兩衛，我哋飯廳位置咧係有5米一個大開間噶。咁我哋入門嘅左手邊咧就擁有我哋一個大廚房，係兩邊操作台，側邊咧仲有生活陽台嘅。我哋呢個格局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夠大，景觀夠靚嘅。我哋3間房嘅話咧，都係可以睇到湖景、別墅景、山景，全部都係冇遮擋噶。房間每間房空間都可以擺到我哋1.8米嘅大床嚟嘅。重點，目前呢套房性價比係非常高嘅，業主嗌價咧就係80零萬，主人房、洗手間都可以擺埋大浴缸嘅。呢個香港業主咧係非常之誠心出手嘅，產權咧又係非常清晰噶。首期嘅話咧，僅需要10萬蚊，月供嘅話3000零蚊，你就可以入手一套大三房，又係三鄉嘅中心位置，又係靚景觀嘅。如果你想揾呢種單位，咁就可以睇下佢進行對比下啦。